精神醫學揭秘嘅時間，咁我哋嗱就揭下秘先嚇。我想問一問啊，苗醫生咧，你有冇暗戀過其他人㗎？細個就有，而家咧我諗人哋暗戀我就有。我暗戀人咧，我諗個機會好低啦。即係好大信心喎，你都。但係通常暗戀親我都死緊嘅。點解？我話啊，你暗戀我，你夠膽死咧？你咁大膽啊！嗱，因住你，即係好通常係病人㗎啦，都唔會普通人啦。點解唔會咧？少嘅少啊，呢個就少，因為我接觸大部分99%時間都係即係我啲客，即係我啲 client 啦。咁我就好啊！如果你暗戀我，你知唔知道咁樣咧係要轉醫生，佢哋就唔夠膽㗎。我唔會再睇你㗎啦，咁樣嚇。咁但係你即係對人哋暗戀你呢一樣嘢嘅把握有幾大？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其實根本唔係，嗰個人都唔係暗戀你，你自己一廂情願嘅啫？即係會唔會有咁樣嘅可能咧？通常我會諗係。我當我係無視漠視多啲嘅，即係我自己就唔會。不過有啲人就會覺得就會好敏感，可能一個好少嘅手勢，一個微笑或者一個手勢，佢都會覺得人哋深深愛上佢嘅。即係放大得好緊要。係啦，即係無限放大、無限想像嘅。咁呢樣嘢係咪叫即係愛情妄想症？嗱，我都可以講啲例子嘅。愛情妄想症其實咧係通常發生咧就係女病人對男醫生多啲嘅。我哋研究發出嚟睇翻咧，就好少係啲男病人中意女醫生，可能即係我諗係嗰個呢種現象唔係好解釋到。不過我哋睇翻診所都係咁樣。你嘅意思係即係男病人唔中意女醫生嘅機會少啲過女病人？係啦，反而就係女病人咧就暗戀男醫生，係咯，即係覺得好得意。可能佢就即係佢覺得佢好似。有個地位高啲啦，咁啊變咗佢又覺得好似好信得過啊，好靠得住啊，咁又突然間會將佢個希望有一個好爸爸、好丈夫嘅感覺就投射落對方身上，咁樣係啦。咁咧就我自己就見過一個咧，就係真係幾極端嘅。咁啊點解我會識佢咧？就其實我識佢嗰時候，佢已經去到個病係發到個尾㗎啦，因為佢最後咧所做嘅一連串行為咧。係最後咧，係俾人哋強制性係送咗入醫院嘅。咁嚴重？係啦，咁啊話説係點樣咧？話説咧，我叫做 Jenny 啦，呢個女士。化名啦。當然啦。係。咁啊 Jenny 啦，咁啊 Jenny 咧係一個即係政府嘅文職人員嚟嘅。OK。係啦，咁佢咧就係個點樣形容佢咧？肥肥矮矮黑黑嘅，仲要深近視嘅。咁咧就係短髮嘅，係啦。咁咧就一個咁嘅女士。咁呢個女士咧就因為咧就曾經咧就後生嘅時候，即係我諗係廿幾歲、30歲嘅時候拍拖，咁點知啊就戀情就散咗嘅。咁散咗之後咧，佢就過量藥物啦，就食咗好多藥，咁啊食咗好多藥就送咗醫院急症室。咁因為為情自殺，冇錯啦。咁啊嘅同個男朋友散咗，係為情自殺。咁好啦，去到急症室咧，啲症通常就揾一個精神科醫生去評估嘅。咁咧，精神科醫生碰下一個男醫生嚟嘅。呢個男醫生咧，唔係話特別好靚仔，但係咧就係好斯文，溫文有禮，同埋咧亦都係好有耐性嘅，亦都係即係好多笑容嘅。咁咧就幫呢個阿 Jenny 睇症啦。咁就診斷咗佢適應性障礙咁樣嘅。咁成日 Jenny 咧就一路就見到呢個醫生都覺得好吸引㗎啦，即係佢成個人行出嚟都好吸引。咩先？咩叫適應性障礙？適應性障礙咧，英文叫 adjustment disorder，即係佢因為嗰個分手導致咗佢個心理嘅困擾，一件咁重大嘅壓力事件導致佢個心理性困擾，我哋就叫做一個適應性障礙，即係突然間佢適應唔到，係被拋棄呢個情況。咁我哋叫一個適應性障礙。好啦，咁及至去到咧就係睇住呢個男醫生啦，咁突然間有一次咧，佢就個男醫生望下佢啦，咁啊同佢做啲檢查咁樣啦，佢突然之間覺得個男醫生係愛上咗佢嘅，咁佢覺得特別對住佢咧就有耐性啦，情深款款啦，好多笑容啦咁樣。咁同埋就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同佢檢查啲都係愛嘅表現咁樣。於是佢而家咧就個人生咧就唔再諗起個男朋友啦，諗起呢個男醫生。咁佢都即係變心變得幾快。變心啦！咁最初頭真係自殺，真係好冇價值喎！即係原來咁好嘅，另外個男醫生嘅男人喺度。係啦，一個男醫生。咁於是乎佢每日咧就都期盼住幾時會見翻個男醫生啦，即係幾時夠期睇醫生啊？咁日日都特別打扮得好靚啊，咁樣整到個人。即係翻去覆診嘅時候就見翻醫生。即係佢會帶翻佢去門診度覆診，咁於是乎咁樣個咁好景不常嘅其實，咁有一次咧就原來個男醫生咧就係離開咗個崗位度，咁其實個直頭係精神科都冇做，佢做咗第二科，咁於是乎就換咗個女醫生上嚟啦。
哇！咁個女阿 Jenny 見到大鑊啦，咁啊晴天霹靂啦，咁啊覺得個女醫生啊從中作梗啦，梗係你啊同佢秘密拍拖啦，咁咧就攞走佢啦，咁啊要而家你條八婆對住我啦，即係 make up 咗好多嘢出嚟自己。係啦，咁啊就嘈冤巴閉，咁啊死都要個女醫生話俾佢聽，個男醫生去咗邊啦，咁啊女醫生就話啊呢啲私隱唔講得㗎喎，咁樣好啦，你唔講啊嘛，好啦，佢嘈啦，咁嘈完之後勸喻佢啦，唔翻去睇醫生啦。從此之後唔翻去睇。我想問下個女醫生，你估啦嚇，有冇覺得佢係從適應性障礙又衍生咗另一種精神病出嚟咧？嗰下咧，個女醫生就冇感覺嘅，冇覺得咁嘅，因為佢純粹問佢喺邊啫，即係佢覺得佢中意佢啫。咁但係就未去到咁。係因為佢話，即係你啱咁佢講，你即係你講話佢話個女醫生係從中作梗啊，做好多嘢。咁個女醫生其實冇啊嘛，咁啊佢妄想出嚟嘅咯嗰啲。咁但係個女醫生當其時嗰次咧就冇機會咁詳細評估佢啦。咁到最後咧就咁佢呢個阿 Jenny 就走咗啦。好，你唔話俾我聽，我咪揾咯，揾極啲打去好多醫生嘅診所啊、醫院啊、所有地方揾唔到。嚇咁，但係有一次咧，佢就去餐廳食嘢啊，咁啊，即係佢餐廳食嘢啦，咁啊食嘢嘅時候，咦撞到個男醫生喺度喎，個男醫生同啲同事食嘢喎，咁佢成日走埋去同個男醫生打招呼，喂你記唔記得我係邊個啊？咁個男醫生嚇你邊個咧？咁啊嚇佢唔記得我係咪啊？咁都有嘅，咁個男醫生唔係好太記得喎，我係 Jenny 啊咁樣，咁佢就話哦原來啊係喎，好似係 Jenny 喎。咁於是咧，佢就走嘅時候咧，就頭都唔望佢，就同啲同事食完飯就走咗，唔完全唔理呢個 Jenny。咁呢個 Jenny 於是乎就諗啦，佢梗係喺同事面前咧唔方便認我嘅啫，因為咧佢怕醜嘛，咁所以佢就唔方便認我啦。哎呀，諗落嚟佢都真係成個細路咁啊，咁怕醜嘅咁樣，唔緊要。咦，有計啦！佢既然喺附近食晏，一定喺個做嘅地方一定係附近嘅。咁於是佢喺附近間醫院咧，就喺度揾啦。咁竟然有一日咧，俾佢仆嗰間醫院啊，直頭俾佢仆到阿李醫生放工喎，即係嗰個男醫生叫李醫生。咁啊仆到阿李醫生放工，嗰陣時擒車咁捉住李醫生啊！啊李醫生，點解你走咗都唔話俾我聽啊？咁樣。佢話咁啊，李醫生就話啊，對唔住啊，你嚟呢度唔係探人，唔係睇醫生嘅，唔該你就請你走啦咁樣嚇。咁同埋咧就坦白講，我都有我自己家庭㗎啦，你唔好再騷擾我啦。即係李醫生都感覺到唔對路啦。好唔對路啊！因為佢仆佢啊嘛，放工嗰時仆佢啊嘛，於是佢火都嚟啦。哇！你咁樣同我講嘢都得嘅？叫我話你自己結咗婚。話你唔好再揾佢，咁樣點得㗎？咁樣咁於是佢就翻去屋企就嬲到飛起啦。咁啊回心一諗，都唔係嘅，一定係佢老婆一定係老虎乸嚟嘅，一定係知道我同佢嘅咁深嘅相愛，係阻止我哋去相愛嘅啫。所以係俾咗啲老虎爪嚟爪住李醫生，令佢表達唔到對我愛意。即係不斷咁合理化自己被愛。冇錯啦。咁於是乎咧，佢就走去咧，就因為佢做政府咧，佢可以有一個辦法係揾到一啲其他人嘅資料嘅，佢就揾到李醫生嘅配偶嘅資料，亦都知道原來佢哋有個細路嘅，有個女嘅。好啦，於是乎咧，佢點咧？佢就係走去人哋住嗰度，因為佢係揾到佢啲個人嘅資料啊，佢住嗰附近度，咁啊知道晒呢個女士嘅行蹤啊，即係李太嘅行蹤。咁啊有一日咧，就趁佢送個小朋友翻學嘅時候咧，仆喺度啦，又仆住對住個李太講啦。你嘅臭婆娘嚇，你都好事多為啦嚇，咁你千祈又唔好阻住我同阿李醫生嘅相愛啦。咁佢老婆望一望，哇唔係啩？死都唔信啦，即係佢又黑啦，又肥又矮啦，又新近視啊咁樣。咁於是乎咧就咁啊，於是佢就好咁阿 Jenny 就好嬲啦，咁咧就鬧咗佢一大輪啦。咁跟住佢就話對唔住，我有事啦，你唔好再嘈啦，你唔好亦都唔好再跟蹤我啦。咁於是就走咗去。嗰陣時咧就再咁一次嘅時候咧，又叫佢走咗去啦。咁今次佢翻到屋企之後咧，就又係好激氣啦，又好嬲啦。咁佢個女人竟然係咁樣嚟鬧佢。咁我諗下，因為好似覺得咧呢個李醫生咧，就好似似乎真係好似係辜負咗佢。你明明係愛我先嘅，對我情深款款，甚至佢覺得佢非禮佢啊。佢嗰時你檢查我啲甲狀腺啊，同我量血壓、睇脈搏啊，其實喺度非禮我嚇。咁你既然係咁非禮我，好啊！而家連你個太太都去到咁樣嚟鬧我，我決定咗一樣嘢就係我去報警，係啦，我真係走去報警喎。
咁啊報警好啦，咁啊警察就上咗嚟啦，問佢咩事啦。但佢報警報咩咧？報係話人非禮。遭遇人非禮咯。哦，OK，係。咁啊上到嚟見到啲乜嘢咧？見到就係佢阿媽同埋阿 Jenny 一齊住嘅嚇。咁咧就喺度咧就咁咧就竟然咧喺個過程當中咧，嗰啲警察都覺得佢講嘢係有啲無稽之談嚟嘅，非禮有咩證據啊？喺邊度啊？咁佢講到亂晒大龍嘅，即係佢連啲時序都亂晒龍。咁而佢阿媽竟然咧唔幫個女喎，就係幫警察喎，話佢其實咧而家係掛住唔知一日到黑喺街度唔知喺度做乜嘢，又唔係好肯翻工，成日都喺度曠工請病假咁樣。咁於是乎咧就警察話：如果係咁，可能我哋要同佢做一個精神檢查，就要帶去急症室。咁咧就帶去急症室嗰度咧，咁佢阿媽好同意啊！你快啲捉咗佢啦，捉佢入去醫下啦！我發覺佢真係喺度日日都唔知做乜啊，胡言亂語啊！我都覺得佢好瘋狂啊啲行為。然後佢阿媽都竟然唔幫自己喎，佢個女就好嬲啦。咁啊喺好激、好憤怒嘅狀態底下咧，就俾人就由急症室就送咗入病房。於是就喺我手上邊醫啦。哦，係啦，冇錯啦，就我最後遇上阿 Jenny 啦。咁我醫佢方法咧，我就覺得佢係。係一個愛情妄想症嚟嘅，係啦，咁佢就對嗰個李醫生嗰種嘅愛咧，係一個比較上係一個一廂情願嘅愛。其實佢中意李醫生先，定係佢覺得李醫生暗戀佢，因此佢又亦都愛上李醫生啦。你覺得係邊樣先？佢覺得係個男人開始先嘅。男人開始先，男人主動嘅。冇錯，你做咩？全部呢啲愛情妄想症，佢都係覺得對方挑起個事端先嘅。咁咧通常咧個對象都係仲要愛撫佢添啦嚇，仲要摸佢啦。通常啲對象都係啲名人啊，都係嗰啲比較地位高少少啊，啲社會地位嗰啲啊，咁同埋覺得係對方發動攻勢先嘅。咁啊後尾就死後唔認咁樣啦，就因愛成恨咁樣嘅，係啦。咁啊講時講咧，就我都覺得呢個女士後來就經過我一輪嘅治療啦，我當然用我方法去治療啦。咁去到最後咧，佢就好返嘅，其實。就再冇喺度掛住李醫生咁樣，又冇話恨佢啊咁樣。但係佢覺得成件事問翻佢轉頭咧，咁佢出翻去都做翻嘢嘅。係啦。咁但係佢睇翻成件事嘅背後咧，佢都係佢冇病識感嘅，佢都係覺得最衰都係個李醫生。你點解要挑起件事先？係。如果唔係，我唔會搞成咁要。始終佢都覺得係咁。冇錯啦。OK，明白。咁講起咧，都其實我諗我哋大家都會見過好多，例如我哋都轟動一時有單案件嘅。係邊單啊？1994年。OK。係啦，咁咧就有個劉德華嘅 fans 叫楊麗娟。咁呢個楊麗娟咧就係喺內地嘅。係啦，咁咧佢媽媽爸爸咧就唔係話一啲好有錢嘅階級嚟嘅，即係啲普通階級啦。咁係要賣腎去籌呢個旅費咧，俾呢個楊麗娟係過嚟呢個香港度係去咗劉德華嘅fans club 嘅，係啦，咁好啦，咁咧就去到個 fans club 好開心啦，楊麗娟咁樣，咁啊籌到旅費啦，咁但係個待遇就好差喎，劉德華係冇親自去同佢傾偈喎，佢係同成班影迷一齊，即係歌迷啊影迷啊咁一齊影相嘅啫，咁於是咧佢就會覺得佢真係冷待佢啦，唔得咁樣，我點可以即係我咁中意你，你咁中意我，點可以淨係咁樣對待啊？你咁中意我嘅重點係仲要你咁中意我，因為佢點解會咁覺得劉德華中意佢咧？就好簡單嘅啫，佢發夢到阿劉德華。咁咧就啲場景咧同嗰啲 MV 嗰啲場景咧係一模一樣，於是佢就好深信咧，佢哋有個大家有個連結，呢個連結好神秘，而劉德華就暗示咗個信息俾佢聽，我好中意你，咁所以佢就覺得咧，佢就一定要嚟香港見一見佢，咁啊見咗佢之後咧就發現咧就係唔係嗰回事，對佢好冷淡，一般歌迷咁睇啫，冇將佢好特別。於是佢爸爸咧就係為咗個女即係要求可以單獨同阿劉德華見面嘅時候咧，甚至係跳海噶嘛嚇，跳海就係嚟到係控訴啊劉德華，即係點解我哋特登嚟到香港，你都對我女咁冷淡啊？即係其實我哋覺得佢個爸爸同個女係捆綁咗一齊嘅，即係俾個妄想症係捆綁咗一齊嘅。咁佢爸爸就後來死咗嘅，仲要死埋。咁於是乎咧，就阿楊麗娟就發晒惡啦，就要嚟劉德華咧就因愛成恨啦。即係你累到我哋有爸爸賣腎又死埋，咁而家你又要即係賠償翻我哋嘅損失啊，仲要親自係我爸爸嘅。即係仲要係劉德華累佢爸爸賣腎。
係啦，係啦，即係成件事係你挑起噶嘛。係咁而家你要喺爸爸面前冒到要鞠躬添啊咁樣，咁結果梗係不了了之啦。咁啊，劉德華就叫啲即係影迷歌迷唔好咁瘋狂啦。咁到件事就後來就係完咗啦，即係楊麗娟事件就完咗啦。咁啊瘋狂戀上劉德華啦，咁亦都搞出人命嘅呢單嘢。咁而家我哋再睇翻咧，其實都有阿楊麗娟嘅報導嘅。咁佢個報道就係而家咧，佢係喺一路都冇結婚嘅，而家咧就40幾歲噶啦，而家係超級市場做緊啲貨物推銷員，係啦，就係最新嘅發展，係啦。咁如果依照阿 Jenny 嗰個咧，即係覺得其實人哋即係阿李醫生啦嚇，即係對佢唔好，或者係即係 deny 佢咁樣咧，其實係因為係某一啲原因嘅，其實佢都係中意佢嘅，但係因為出於一啲苦衷。冇錯，所以就唔拒絕佢啦。咁其實劉德華都係咁嘅喎，唔同佢影相，咁可能都係有啲原因嘅喎，即係可能特登同其他歌迷影相嚟激佢咁咧，可能佢都會咁諗嘅喎。可能係㗎，即係可能係激將法啊。係咯。挑起我嘅唔敢認啊，怕醜啊，唔敢公開承認啊，咁樣嚇。係啊，咁所以即係劉德華即係。可能真係對佢有深深嘅愛意喺呢位楊小姐自己嘅主觀嘅想像底下，咁所以如果有一日你覺得有一位男士咧，即係瘋狂咁樣暗戀你咧，咁就你諗一諗係唔係真啦嚇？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好。